佢呢一個30棟嘅賣點呢，如果係你中意個景觀開揚嘅，咁千祈就唔好錯過啦。唔想煩，唔想裝修，想直接拎包入住嘅呢，目前我哋見到呢啲所有全部都係送俾你嘅，而且推平咗。咁其實呢，呢一個示範單位你買呢，佢係值嘅，sofa 一個空間都係完全6人位嘅，夠晒闊嘅，唔係縮水嘅。主人房嘅 view 咧，同我哋客廳嘅 view 係一樣嘅。如果你喺現場咧，你真係即刻 book 取嘅，100零200萬，咁呢一個視野景觀完全諗得過，我覺得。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大灣區防微Eden黎先生頻道，我係主持人 Eden。咁我哋今日咧又重新嚟到咗我哋嘅五洲家園喺8月1號，即係前2日啦。佢開始人籌之後咧，我哋陸陸續續亦都收到咗人籌嘅，咁亦都係我哋啲香港啲客戶啦。點解咧？大家可以睇翻後邊呢個景。今日嘅天氣同我哋上一次拍嘅咧係完全相反㗎啦。今日呢個天氣就非常之正啦。前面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嘅白潭湖以及呢一度咧都係生態保護用地嚟嘅。咁其實好多朋友同我出嚟睇樓嗰陣時咧都會講話我知道Eden 你講過太二啲海鱸咧就係喺呢一個白潭湖出自於我哋嘅斗門白礁。咁前面呢一笪地咧係屬於我哋嘉禾城嘅地，到時會起，但係係起小洋房，所以咧我哋要嗱臨揸快手啲要揀翻超過20樓以上嘅一個樓層。咁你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亦都會打包出售，只需要加多4萬到5萬蚊即係目前我哋見到呢啲所有全部都係送俾你嘅咁目前咧就有4套單位01、02咧已經全部俾人落咗籌㗎啦。咁我哋仲有03同埋04。而且我哋仲有啲業主咧係已經落咗籌，所以大家如果係想對五洲家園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揾埋我哋仲有業主轉介紹一個優惠啦。咁其實佢嘅價錢咧，亦都係慢慢咁樣同大家公佈咗出嚟啦。咁我哋預計咧係喺8月中旬會正式公佈呢一個開盤啦。咁我哋認籌之後嘅均價咧大概17500左右咁呢度有一個總價區間嘅。01戶型咧，20樓到21樓咧，總價嘅區間咧就172萬到195萬；22樓到30樓呢個總價嘅區間咧就係204萬到214萬。呢個係01單位。咁02單位嘅咧就係我哋2樓到21樓咧，總價嘅區間169萬到193萬；22樓到30樓大概一個價錢區間咧係202萬到212萬。咁03單位嘅話咧，就係2樓到21樓呢個價錢大概係162萬到186萬。咁我哋22樓到30樓總價嘅區間咧就195萬到205萬。最後嚟到我哋嘅04單位。咁04單位嘅咧就係2樓到21樓總價嘅區間咧165萬到189萬。咁22樓到30樓總價區間咧，大概就198萬到208萬。其實佢呢一個價錢咧就差唔多係屬於我哋最終嘅成交價錢，可能有少少一個空間。如果大家有興趣有中意嘅話咧，我可以同發展商再進行一個溝通。包括我哋公司亦都係賣得一個銷售情況，相對嚟講比較唔錯嘅。佢呢一個30棟嘅賣點咧，如果係你中意個景觀開揚嘅，咁千祈就唔好錯過啦！呢個景咧就基本上你20樓打上咧係屬於永久景嘅。咁我哋今日咧會介紹嘅就係我哋呢一個交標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呢一個咧就屬於我哋實際到時收咗樓俾你嘅就係呢一個現狀啦。咁如果你係買其他樓層，唔係買呢一個示範單位嘅話咧，就係冇傢俬、護牆板呢啲係做好俾到大家嘅。我哋入門口開始俾大家記憶一下呢一個圖紙先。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2梯4伙嘅107方呢一個係04單位04呢個邊位呢邊係湖04同03冇錯，呢邊先係湖嚟嘅。OK， 咁我哋過嚟呢度入門口呢個玄關位到時都係交付標準嚟嘅，但係咧就冇呢啲畫呢啲。但係如果你買呢個示範單位咧，佢係全部送俾你嘅。OK， 咁入到嚟咧，呢一度我哋上一期都同大家介紹過。咁今次咧，如果係你唔想煩、唔想裝修想直接拎包入住嘅咧，目前現場你見到所有啲嘢，全部都係所見兼所得包括我哋全屋嘅空調燈飾護牆板呢啲櫥櫃都係交付標準。睇下我哋一個廚房廚房呢一度都係
全部都交埋俾你。咁其實廚房咧，我哋實際嘅交標都係咁樣除咗個冰箱個冰箱就其他牌子咁樣呢度連冰箱個上面嘅櫃上下櫃呢啲全部都做好俾你，只需要加多4萬幾蚊5萬蚊就可以拎包入住。咁其實我覺得係幾抵嘅，加5萬蚊咋，全屋拎包入住。呢度就係我哋嘅廳，佢連嗰個門窗咧都幫你拆咗，而且推平咗。咁其實咧呢一個示範單位你買咧佢係值嘅。OK， 咁呢度仲有一個上次同大家介紹過喺廳嘅呢邊咧會有一個細嘅一個房間，細一個我哋有個可以作為我哋嘅工作室啦或者係電腦房啊，因為呢度相對比較安靜呢一個空間仲可以踎個人。因為點解要講到踎個人咧？因為我哋而家有啲好咩視頻號或者其他啲經紀咧，佢會踎喺呢度出鏡嘅。下次我都試下踎喺呢度開頭，同大家介紹。OK， 咁嚟到我哋一個客廳啦，呢個客廳超正，4米幾嘅一個客廳開間。呢一個景觀咁闊個廳，其實咧五洲家園雖然唔係4代住宅，但係佢個實用咧唔輸我哋嘅4代住宅。牆身呢度咧亦都有藝術漆嘅，所以我覺得呢個示範單位值得買。咁睇下我哋嘅洗手間。洗手間呢一度咧所見兼所得，我哋正常嘅家父標準亦都係咁樣。所有一個我哋嘅鏡面櫃入邊嘅浴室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標。咁房間呢一度咧就全部都冚唪唥做好俾你嘅啦。就算我哋唔係買示範單位，上邊嘅櫃、下邊嘅榻榻米以及呢個衣櫃都係做好俾你。呢度屬於我哋正常一個交付，所以佢個價錢貴有貴嘅道理嘅。好似我哋坦洲嘅街景咁樣咯。咁呢度有一間客房，呢個客房就正啦。呢個客房衣櫃係做好俾你嘅，背景板都係做好。咁呢一度咧望出去就係我哋成個白蘭湖嘅一個景觀。哇！呢一刻，如果你喺現場咧，真係即刻 book 取㗎啦。你因為喺斗門咧，你揾唔到話咁樣相對比較開揚㗎啦。以前開揚呢啲咧都係舊嘅小區。咁呢邊咧就係另外一邊，可以望到我哋橫琴以及我哋嘅紅鶴大橋。咁其實咧，如果有經常嚟珠海，哇，真係好靚。我唔知到時大家喺電視上邊睇有冇咁靚啊？OK， 咁呢一個價錢嘅區間咧，就開頭同大家講咗啦。咁我建議咧，大家可以先睇完之後咧，再翻去開頭咁樣對翻個價錢。咁其實最準確嘅價錢咧，都係要等到佢正式8月中開咗之後先知道嘅。OK， 咁我哋睇下對面另一個單位。咁呢一套單位嘅示範單位仲喺度嘅咁呢個02咧就已經唔喺度啦。呢個02示範單位已經賣咗啦。OK， 呢個係02戶型嘅，但係有其他樓層108唔同嘅一個朝向。佢呢度門口咧會有一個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呢度有一個入戶花園，再入嚟咧佢係樹廳一個設計，背後係冇房間嘅。咁五洲家園咧就係出咗名嘅交付標準高。我哋睇下呢一個景觀如何。4.6米一個客廳開間，做咗呢個風窗。實際上咧，我哋到時交付呢度係有趟門嘅不過我哋呢啲櫃咧就係冇嘅，除非你買呢個示範單位。OK， 望出去個景咧，其實呢一個02嘅景咧就冇04咁好啦因為到時點講咧？到時呢一度咧，呢下邊綠色嘅呢一度呢一塊地咧係會再起嘅起我哋繼續再起多4棟樓，最少都係要3棟樓，所以到時呢個景觀相對會遮。OK， 咁我哋睇下房間。房間就其實佢每間房做得都空間都係夠嘅所有你見到嘅，譬如話我哋嘅一個衣櫃呢啲全部都係做好俾到大家，除咗嗰啲被鋪冇。咁呢一度又係佢係做好俾你嘅榻榻米嘅上吊櫃，以及榻榻米嘅床，以及我哋嘅書台。咁呢間房間咧就交標係個衣櫃，但係呢間房間個景就超靚都係望住我哋白蘭湖嘅。大家可以諗下，即係其實有偈傾嘅呢個真係有偈傾，總價100零200萬。咁呢一個市嘅景觀你完全諗得過，我覺得大概就200萬可以買到一個比較高一個樓層。嚟到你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喺呢度。咁主人房嘅景咧，咁而家目前現在咁樣睇起身咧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就擔心到時呢度起咗樓咧就會遮啦。咁啦，呢個係我哋02嘅一個單位。
我哋仲有01以及03，我哋一齊過去再睇睇。好啦，咁01咧個示範單位已經賣咗啦，我哋先睇下03呢一個示範單位仲喺度啊，所以03同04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快手啲啦。4.6米嘅一個客廳空間，呢度一闊全部都係送一半嘅面積嘅啊。咁目前見到嘅呢一套咧，就係我哋28樓嘅啊，所有示範單位都做咗喺28樓，所以佢嘅景觀特別之唔錯。我哋先睇個景先，同啱先我哋嘅04一樣啊，都係望翻呢邊。但如果係一定要03、04揀一個咧，我又中意04嗰邊，係屬於最邊位嘅。嗱，呢度係03嘅一個戶型。咁我哋04就喺隔離，知唔知道？你可以理解嘅。啱先我哋喺呢度開嘅鏡，開頭就喺呢度，呢度屬於04，我哋隔離呢一度咧就係03。交付標準就係咁樣嘅，交付標準就係呢種趟門嚟嘅，但係我覺得呢個示範單位咧做嘅就冇04咁正啦。我覺得如果有中意嘅朋友咧，04嗰個可以嗱入手，值得㗎。4.6米嘅客廳一間，所見兼所得全部都係交付標準。今年年尾就接收樓入住㗎啦，就唔使話擔心裝修呢類啲嘢。呢度咧呢一套加得比較少啲，呢一套裝修款只需要加個4萬零蚊，差唔多咁上下4萬零蚊。呢度都可以踎個人嘅。正常我哋放啲行李篋就唔會有人喺度嘅咧。OK， 咁呢度後邊咧都有儲物櫃嘅。咁其實佢做嘅呢啲。講真，你4萬零做唔到咁嘅一個交標啊！佢應該係打咗折嘅，因為佢成個裝修標準咧已經去到7萬幾嘅啦。咁目前大家見到呢啲全部都交付標準。我哋嘅 sofa、凳台呢幅畫 ，OK。如果係大家有買咗03單位，隻蟹送俾我啊！呢一度就係飯台嚟嘅，然後仲有呢啲櫃，全部都係做好俾到你，乜嘢都唔使煩。然後到時我哋幫你驗樓就得㗎啦。呢度係我哋嘅廚房，廚房我哋正常咧就係雪櫃冇啫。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連埋個雪櫃送埋俾你。睇下房間，呢一套單位03咧就大家見到所有全部都係實際交付標準啦。你如果中意，你都可以嚟到現場睇，睇完咧呢一套單位就係屬於你嘅。不過咧仲要俾客戶展示一下咯，即係俾發展商展示下，俾啲人睇下樓。不過後期如果係咩地板或者係牆身呢度有瑕疵位嘅話咧，可以要求發展商幫我哋換新嘅，因為都係佢哋自己裝修嘅。裝修嘅用料咧，其實我覺得比較唔錯㗎。衣櫃呢啲位置全部打開嚟咧，佢個空間都係足夠嘅。呢個手我咁對住落去，佢有咁新嘅，正常一件衫係冇錯嘅。OK， 我哋最後嚟睇下你個主人房，中間幅畫擋一擋，咁呢一度咧係我哋嘅洗手間，主人房嘅洗手間，相對嘅空間可以做浴缸嘅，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相對舒喺邊度咧，就係呢一度望景唔係好開揚咯，咁我哋啱先嘅景就好開揚啦。嗰度咧尖尖地嘅嗰個位置放大少少。呢一度就係我哋金灣華佛商都 ，OK。咁我哋金灣華佛商都咧過去嘅車程大概都係15分鐘。咁而且咧金灣華佛商都有好多食嘅，仲有我哋啲公園。過去呢一個金灣嘅華佛商都咧，過去嘅車程大概都只需要10分鐘左右就去到㗎啦。咁如果我哋樓下咧，你想食啲嘢咧，可以去好近嘅我哋嘅嘉禾城航拍，大家都可以見到，佢仲有一個電影院對面咧就係海鮮佬喜宴，海鮮佬喜宴咧，我哋而家目前喺斗門咧，如果想飲茶，環境好啲嘅，就係去呢一間海鮮佬喜宴㗎啦。咁再遠少少嘅咧，仲有我哋嘅萬達廣場，15分鐘左右就可以嚟到呢個萬達廣場。咁呢個航拍咧，亦都係我哋年初嗰陣時拍嘅，而家咧佢加入咗非常之多，仲加多一個餐飲商家。基本上你想食乜嘢，全部都可以食到，而且品質有保障。OK， 呢度係斗門嘅一個生活圈。咁萬一咧，我哋有啲咳超、感冒、發燒你需要去到醫院咧，都係去翻我哋萬達廣場隔離嗰一間津醫五院3甲級別嘅醫院啦。呢個就可以放心。OK， 咁我哋再睇埋最後一個我哋嘅01單位。咁01單位咧，呢一個示範單位咧就已經俾人落咗訂㗎啦，落咗籌㗎啦。咁呢一套咧，仲有其他樓層可以揀，但係都唔多啦，所以有中意嘅朋友，嗱嗱聲諮詢我啦。01戶型 ，OK，咁我哋入嚟
佢同我哋啱先嘅戶型有啲似，全部都係入戶花園。其實 total 就2個戶型嘅啫。呢一個咧就有個入戶花園喺度。呢一套咧，佢嘅示範單位就已經賣咗㗎啦。呢度係我哋一個廚房，所有空間雖然話係108方，但係咧佢個空間係完全足夠，夠晒4個人夠4個人去住嘅。基本上我哋入嚟仲有2塊磚，而且上邊呢一個空間咧都係相對嚟講比較夠嘅。唯獨咧可能就係你有個入戶花園呢一個位咧，可能要擺啲其他啲嘢。油煙咧你就一定係要開個油煙機嘅啦。好啦，我哋轉過嚟呢度睇下呢邊嘅景先。呢邊嘅景咧又係同我哋啱先睇嘅一樣，望到我哋一個山以及我哋下邊。咁呢一度就係我哋嘅白藤湖啦。如果食海鮮咧，就會嚟呢一度白彈頭海鮮市場可以自己買完翻屋企自己煮，亦都可以喺附近譬如話我哋河庫仲有其他細嘅呢啲加工嘅呢個空間，你其實嚟一大家人都係冇問題嘅。俾大家睇下佢嘅 sofa 個空間都係完全6人位嘅，夠晒闊嘅，唔係縮水嘅。OK。再過嚟睇下佢個房間，其實房間咧就每一間基本上都差唔係好多噶啦。如果係你中意嘅話咧，買喺五洲家園其實就係買一個品質同埋買一個安心咯。佢呢度講真係貴嘅，17000幾，高樓層咧要去到18000 19000。如果係呢個示範單位嘅話咧，我就覺得抵玩啲咯，即係你乜都唔使煩。而家剩低咧就係03同埋04啦，有興趣嘅朋友真係可以快手啲。所以我哋今日咧又重新過嚟拍多一次條片，唔會話特別長如果係大家對於個位置唔係好熟悉嘅朋友咧，咁其實由關口過嚟呢一個五洲家園咧，佢個位置大概就半個鐘頭半個鐘嘅時間就可以嚟到噶啦。咁呢度係主人房嘅 view 咧，同我哋客廳嘅 view 係一樣嘅如果係我覺得我揀嘅話咧，就04佢個 view 就最開揚啦，04、03 OK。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繫我哋嘅電話96961987，我哋好快就會開市。佢個流程係咁樣嘅，我哋而家印籌咧只需要鎖個5萬先咁如果大家冇呢5萬人民幣咧，可以轉我香港戶口，我幫大家錄住呢個訂先咁到時出咗個價錢，我哋可以睇下啱定係唔啱。如果唔啱咧，我哋就會退翻唔會話實訂嘅。所以其實就相當於提前攞定嘅一個機會咯。OK， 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聯繫我，而且後期一個收樓驗樓，包括我哋按揭上會居住證啦、辦證所有呢啲服務咧，我都會一印跟住幫你去搞掂晒嘅。OK， 因為今日咧我哋喺琴日都啱啱成交咗一套金灣府，所以今日朝早咧就同我哋一位先生同太太咧就辦咗我哋銀行一個按揭手續啦以及喺呢度咧再次恭喜我哋所有成交個業主祝大家身體健康，一定要多啲飲水，天氣好熱。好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